から僕は笑ってほしいんだだから君と生きていたいんだかけがえのない人よ僕は君を守り続けたい君がそこにいてくれることがただその小さな奇跡が何よりも温かい Hello， 大家好，我係 Carmen。咁今日呢，我就會帶大家去京都嗰度行下啦。而我哋第一站呢，就係去貴船啦。咁其實喺貴船最出名嘅呢，就係流水麵、川床料理同埋貴船神社嘅。咁如果你又係咁啱喺夏季，即係5至9月期間嚟到京都嘅話呢，咁就唔好錯過呢個期間限定嘅夏季特色美食啦。其實貴船都幾遠㗎，又要搭地鐵，又要轉巴士。而我哋想食嗰間 Hirobun 流水麵嘅話，係冇得預約嘅。所以啊，如果你都想食嗰間嘅話，就要記得早啲去排隊啦。咁其實川床流水麵呢，就係喺河上面嘅一個料理嚟嘅。咁其實呢度唔止一間餐廳呢，係有做川床料理嘅。咁你就向住條斜路行呢，沿途真係好多間啦。咁阿師媽想食嗰間呢，就偏偏係最篤嗰間。咁加上嗰陣係夏天啦，其實都真係行得有啲索氣㗎。可惜啊，幸運之神並冇眷顧我哋，因為我哋去之前，日本啱啱經歷咗8年難得一見嘅大雨，河道個水流太過湍急啦，所以我哋最想食嘅流水麵都已經冇咗。真係 bad luck。不過雖然我食唔成啫，但係我都好希望大家食到嘅，所以我都想 include 埋呢段 experience 喺度。咁食唔到川床料理都唔緊要嘅，當做運動啦。我哋去食另一個同樣咁有特色嘅噴火拉麵。咁噴火拉麵呢，其實係一個葱油拉麵嚟嘅，所以如果你唔食葱嘅話呢，就唔需要去啦。因為佢鋪頭出面都寫明啊，係冇辦法走葱嘅。咁入去之前呢，店員呢就會問下你嚟自邊個國家啦，方便佢哋編排座位嘅。咁究竟點解同一個國家要坐埋一齊呢？咁原來呢，係佢哋想喺開始之前再 show 多一次嗰個規則牌啦 ，make sure 大家知道要有咩注意事項嘅。哇，嚟啦！咁完成噴火環節之後呢，店員就會喺歸還電話之前再幫你影幾張相。雖然碗葱油拉麵都真係幾好味嘅，但係我覺得喺你面前有噴到上天花板咁高嘅火焰，先至係最難忘嘅一刻咯。我最期待嘅環節終於出現啦，就係去影和服。咁今次我咗和服嘅地方呢，就叫做 Fasara。咁 Fasara 呢，未必係最平嗰一間，但係呢，我中意佢有好多分店啦。咁而呢一間呢，就啱啱係喺京都站嘅隔離嘅啫。咁我喺京都站食完麥當勞呢，行過去3分鐘就到，非常之方便。咁而且租和服係採用預約制㗎啦，全程呢都係有店員1對1嘅服務。咁喺鋪頭入邊嗰陣呢，都感覺比較自在嘅。咁其實出發之前呢，我都諗過究竟喺邊度影和服係最好呢？最尾都係決定喺京都影，因為京都比起大阪同奈良呢，比較古色古香，同埋感覺呢冇咁擠擁啊，所以我覺得影相都會方便啲。咁搞掂晒之後呢，店員就會俾啲藍色嘅膠袋我哋啦，等我哋可以入住我哋嘅 belongings， 靚靚地咁樣去影和服啦。咁裝好身之後，梗係揀個靚背景嚟影相噶嘛。咁今次我就揀咗嚟紫園度影嘅。咁的士司機呢，就喺紫園商店街嗰度放低我哋。呢度有好多賣手信嘅鋪頭，有興趣都可以行下嘅。呢間京雅堂呢，係我最中意嘅一間，因為佢有好多好靚嘅頭飾。可惜啊，我買返去又冇用，我又唔會日日喺度着和服咁樣，所以我就冇買到啦。
直行啊行到去商店街嘅盡頭，過條馬路呢就到紫園咯喎。咁我一擰轉頭啦，就發覺我哋竟然到咗金枝百合亭，係我哋其中一間想食嘅甜品嚟嘅。咁所以呢，我哋上去睇睇先。咁我哋就叫咗一個西柚 French Toast 同埋一個抹茶巴菲嘅。咁金枝百合亭呢，每幾個月呢就會轉一轉佢哋嘅原創巴菲嘅。咁而今個月呢，就咁啱就係呢一款啦。我係一個 day master。今日呢，我哋就嚟到睇完和服一日啦。之後裝完身之後呢，我哋就嚟到紫園呢度影靚相啦。睇下。咁嚟睇下我今日個 look 先啦。和服呢本身就分開揀嘅，由衫啦到腰帶到鞋都係。咁所以當我揀好咗件衫之後呢，突然間要我揀腰帶都有啲頭痛噶。咁我就好中意我呢件呢，顏色好分明啦，而且紅白色亦都係我好中意嘅。腰帶方面啦，我都揀咗一個襯托效果而且層次分明嘅紅黃色。咁由於你去之前呢，其實都唔 sure 自己其實會揀到咩顏色嘅和服。即係譬如如果你好中意紅色，但係嗰度冇紅色，或者係嗰件紅色唔啱你嘅話呢，咁都冇計㗎。咁所以呢，我就建議大家喺去之前呢，就唔好搽唇膏，並且就帶定幾個唇膏顏色去。就好似我咁啊，最尾揀咗以紅色為主調嘅和服呢，我先搽上紅色嘅唇膏。咁如果你揀橙色啊、黃色啊嗰啲，咁可能搽一啲粉橙色嘅唇膏比較襯啦。又或者如果你揀紫色、粉紅色嘅話呢，咁梗係搽粉紅色比較好啦。咁所以呢，我真係建議大家去之前呢，就唔好搽唇膏住啦，做好和服之後呢，慢慢搽都未遲。到最後一站啦，我哋嚟到京都松矢紅咖啡。咁佢係全日本第一間以和風為主題嘅松矢紅茶房嚟嘅。咁佢嘅位置就喺南山嗰邊啦。地下呢就係手信店啦，有超級多松矢紅嘅特色精品賣啦。咁2樓呢就係咖啡啦，咁大家脫拼完之後呢都可以上去歇下腳嘅。等我帶大家去行個圈睇下先啦。哇，其實呢度真係有好多特色造型嘅美食，我唔係 fans 都覺得好卡哇伊。咁我覺得呢度嘅食物質素呢，整體都唔差，可以喺食物造型同埋味道中間兼顧到，都唔錯噶。不過都係嗰句，呢度梗係上機食先噶啦。咁我哋今日嘅京都分享呢，就喺度告一段落啦。雖然行程入邊呢都未能盡如人意，
但係我覺得呢啲都係自由行嘅樂趣。向好嘅方面睇，呢啲反而係更加難忘嘅地方。10年後你未必記得今次食到啲乜嘢，但係你一定記得你行咗好耐食唔到啲乜嘢啊！好啦，我哋下次再見啦，記得 follow 我個 Facebook、Instagram 同埋 YouTube 啊！記得喺 YouTube 撳埋嗰個鐘仔，咁我哋下次有新一集嗰陣，你就第一個知道啦。拜拜。